嚟嘅，放你哋落去啊，強仔啊！我呢一款係一款面膜嚟嘅，但係佢會起泡噶啦，一用你見到我用咗5、6分鐘係咪？我擦開我對面，係咪即刻白咗一個維度？係唔係？你而家你呢邊係白啲，嗰邊係暗啲嘅。嗱，你睇清楚喎，我對面靚咗好多噶喎。你第一次咧，你就會覺得我對面靚咗好多，係咪？係咪？嗱，你自己睇清楚啦。兩個光線完全唔同啊，兩個嘅白度完全唔同。想唔想對面靚啲？嗱，因為咧，我哋呢個面膜咧，佢除咗可以冇錯，係起泡嘅面膜，用8到10分鐘就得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呢個面膜咧，我哋平時咪洗面嘅，洗唔乾淨嘅，佢喺入邊咧滋養你每一個毛孔嗰啲面膜咧，佢都嗰啲污糟嘢咧，佢都會幫你洗乾淨晒嘅，而且佢係進口嘅，係韓國噶，韓國嘅面膜。嗱，你睇清楚啦，進口韓國嘅，你用第一次你用好多植物嘅提取物嚟㗎，好多嘅原料都係植物。係。佢一個星期你用2次，用2到3次，佢會洗乾淨晒你個毛孔。佢唔單止洗乾淨晒你個毛孔啊，佢入邊仲有重組膠原，佢仲有乜嘢啊？仲有我哋嘅玻尿酸，跟住同埋佢入邊仲有玻尿酸。玻尿酸就係鎖我哋嘅水，係醫美美貌級啊！凡係我哋去到醫美美貌級咧，做個 SPA 咧，佢就會有我哋呢個套餐嘅啦。殺酸殺酶，然之後咧補充我哋嘅玻尿酸，但係我哋全部有晒。嗱，你睇下，我用一款，我用一邊，你就可以感覺得到咧，我毛孔咧明顯係乾淨晒、細膩晒嘅。只要你用2、3、4次，2、3、4次係進口噶，係韓國噶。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啲姐姐仔對面好多斑嘅，自己對面咧啲膚色唔均勻嘅，想對面白少少嘅，想而家冬天咧鎖水啲嘅，我哋經常化妝嘅，想1、2日咧乾淨啲多嘅。你睇下我啲毛孔啊，你睇下我啲毛孔啊。佢呢個係刷酶啊，刷酶嘅技術咧，即係等於我哋平時大家都知道噶啦，酶嘅話可以清除我哋嗰啲污污垢垢嘅嘢。嗱，我哋唔單止咁樣噶啦，我哋呢一隻手，我唔單止我隻手，連我隻手都可以敷埋嘅，可以清潔埋嘅，你睇清楚喎。啲角質層啊，啲角質層啊，呢啲。你哋唔使擦穿嚟嘅去角質噶啦，你用咗呢個，佢直接可以去埋我哋嘅角質，係溫和去角質。而且佢入邊咧有個叫做 SD 生物酶咧，佢係諾貝爾獎嘅提名嚟噶，我可以俾埋你啊！嗱，佢等下咧佢就會起晒泡，然之後咧氧化你哋嘅毛孔噶啦。有幾多個人想要？有幾多個人想要？因為呢一支嘢咧，我哋喺韓國咧，咁佢俾我哋咧就係99.9蚊，係2支嘅，但係一款面膜嚟嘅，放你哋落去啊，強仔啊！我呢一款係一款面膜嚟嘅，但係